其实八十年代咧都有好多几好听嘅歌噶，你识唔识啊？我识噶，你出世未啊？出咗，啱啱出啫，你嚟？可能系啊，咁我不如考啊，你得唔得？放马过嚟，真系接住啦噃。好。来吧，我什么都应承。来吧，我什么都听命。呢首我知，有啲三级喎。呢首咪葉玉卿嗰首擋不住的風情啊嘛。哇！真係識啊！你試下考啊。我都有一首識嘅。相識是偶然，無奈愛心傾刻變。我知。咩歌啊？咁容易。偶像陳慧嫻嘅《逝去的諾言》。梗係容易啦，因為好 popular 啊嘛。係啊，好好聽嘅。我考你哋啊，不如。